你係咪都心喐想去韓國度做醫美，但係上 IG 或者小紅書做 research 嘅時候，發現全部都係廣告？繼續睇落去會教你點樣揾連韓國本地人都會去嘅醫美診所。嗱，我唔係話落廣告一定唔好啊，但係醫美呢啲嘢咧真係唔可以亂嚟。我係會盡量避免揾一啲 target 中國人嘅診所。點解？因為我之前咧係有聽講過，由於有大量嘅中國人咧去韓國度做醫美，某一啲嘅韓國醫美診所為咗賺多啲錢，佢哋係會出一啲自家品牌嘅產品啦，例如係水光針。咁呢一啲針嘅成本一定係最低嘅，而佢效果咧就好難講，咁就會攞呢一啲針咧去呃一啲冇咁熟悉嘅遊客們。其實我做 research 揾醫美診所嘅時候咧，都有遇到呢個情況，就係我問佢打麗珠蘭或者水光針嘅價錢嘅時候咧，佢就 sell 我打另一個牌子嘅水光針。但係當我一 search 呢個牌子嘅水光針咧，淨係出呢一間醫美診所個名咯。咁即係呢一支水光針喺個市場上係得佢呢一間診所有出，咁即係佢自己出噶啦。講真，打喺面入邊嘅嘢咧，真係唔好亂咁試。我寧願俾貴啲嘅價錢，係有效同埋安全。本身咧呢條片想講埋流水線同埋專業醫生診所嘅分別，但係唔想條片咁長，所以我喺 caption 度補翻咯。終於嚟到條片嘅重點啦，就係點樣先可以揀到韓國本地人都會去嘅醫美診所呢？答案就係 Naver Map 啦。打開 Naver Map 之後咧，輸入呢3個韓文字，因為韓國實在有太多醫美診所啦。我會建議大家喺自己方便嘅區域咧，再慢慢去揾嘅。然後有一啲咧係有評分，有一啲係冇嘅。但係我最主要咧都係睇個評論嘅，因為 Naver Map 係淨係得韓國人啦，所以啲評論咧清一色係韓文嚟嘅。但係撳個掣就可以直接翻譯啦。咁我會專登去揾一啲腐皮嚟睇啦。如果話佢會呃錢或者係話佢冇效果咧，我就絕對唔考慮。下條片咧我就會講埋我上次去韓國咧係做邊間醫美嘅。有興趣嘅話，大家識咗啦吓。